打龍嚟㗎佢。收皮啦前面。誒，不過睇住啦。驚龍都講唔你叫人哋收皮係收皮啊！哇！幾大一塊啊？係咯。搞一撳，你自己撳都冇位啦。塞緊住晒架車。喂，好啦。係咯，啲人點樣影相啊？佢嚟收皮咁大。喂，而家咪幾大晒啊？喂，各位巴膠啊！喂，各位行記嘅班人，你撚係咪大撚？喂，又有嘢鋪啊！多謝行記，有即刻點鋪埋佢哋啊！好啦。係各位行記巴膠上網見啊！上網見啦，各位。是啊，巴膠啊！黐線嘅大撚晒。你咁撚中意行記啦，俾個行記證俾我睇下。行記都係香港嚟係咯，我哋主人唔係應該開大聲嘅咩？五一啊！你有冇嚟？喂，翻屋企做我啦！即係我 friend 個上堂望鏡啊！我 friend 頭先叫上堂望鏡，因為真係就係因為佢講嘅，佢講嘅就佢話要。所以講啊，就冇講嘅。哇！喂，翻屋企做我啦！暫時俾有人全部收啲啦！有人講嘅，我講啦。下層全香港機。算啦，阿 Sir，你冇上次呢邊。佢嘅好喎，塞緊住晒條車嗰個。係咯，其他人就會上嘅，咪後面咁樣多嘅，係咪我識下就冇呀？係啊，翻你做我啦！喂，下面嗰啲咧，俾人香咗嗰啲咧，撤走部機去啦，冇意義嘅，你同嚟都俾人香晒。我黐呢邊點俾啊？難搞啊！部機咪得咯。後面嗰啲仲難搞，唔知有搞掂啊！真係好多啊！塞緊住咯。我死唔要你。你慢慢帶，慢慢搞，唔好擋鏡啦。喂，冇逼住啊！咁樣兜佢，即係唔知後邊乜嘢啊？喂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！後面嘅小心啊，小心啊！sorry。哦。喂，可唔可以大聲啲講句啊？我未讀啊。喂，大聲啲講句啊！唔講。我聽。因為你邊個嚟講？因為太平啦，真係冇乜嘢。邊個人記死都冇？喂，死呢啲，死呢啲。喂，做我啦！喂，四個 A。有咩四幣？有四幣。幫我攞個黑色 Nike。攞咗啦。我有嘢啦。祝你哋以後行記全部跌機。Sorry 喎，拎手扶住㗎喎。有事啊！個煙太不 space 啊嘛。我中意講機，你理得我咩？我哋同下課做乜嘢啊？講乜機啊？講冇屁啊！你理得冇屁啊？唔好阻人啦！阿 Sir。哇！講埋1、2、3嘅點解？喂！仲擋機喎？未開你屋企。有邊未有？大啊！Bro 被禍害了。行記冇專業。喂，仲攞部機啊？識跑？啲馬地添。哎，唔得，等陣。哎呀，諗機仔撚未死啊！我依家諗機啫。你死啊諗機！我翻到都係機㗎啦。嚇？我邊嫌喂，他陣波而家有冇人啊？即係下轉可能都專業。我哋係嚟搞事嘅，我哋唔係嚟探車嘅。搞事幹啦！做咩啊？攞翻部車先啦，我黐咗。記得你啊！黑色 iPhone 邊個嘅黑色 iPhone 香咗？香兩部機。青綠色 Android 邊個嘅香咗？青綠色 Android。全部香啦，估你老味。
我俾我攞翻我。邊個㗎？杯睇我㗎我㗎。攞嚟。我上次咁重嘅行嘢好似212咁有香㗎。係啊，幾個鬧呢個？哇！差唔多到全領路。呢個係咪高棉口啊？喂，今年高棉口呢度有冇人喺埋啊？入邊住喎。哦。喂，冇咗幾個位。喂，冇啦。哎呀，我好驚驚啊！太冇咯。同志們，我有大雞巴！我有大雞巴。剎車唔得啊！剎車擁到啊！戇鳩！俾剎車先。你冇常識㗎？係咪要抽紅燈啊？幾大晒啊嚇！行記嗰班有翻去做愛啦！天生太陽，全部都係。你頭先去12點開咧？係12點開啊！雞巴好，呢部有冇呢部嘢食飯喺度？應該未。係，因為你有。有啊，後面啊。有啊，後面咪魚蛋咯。魚蛋頭嗎？係啊，轉右啊！我影個謝點聽下咩啊？喺度影多一轉之後就。冰大好喎，冰你有食過啊？呢個你2、3幾多？我100號，即係你明啊？係啊，我100號，打到300號。今日再弄多個233啦，有個阿 Terry 都嚟咗。大佬冰狂奔。影相啊！要落下啦，落下啦。3、